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快捷又便宜嘅呢個係即係餸啦嚇咁樣。OK， 咁啊嗱，而家台面呢，即係鏡頭呢，就已經見到所有嘅材料噶啦。咁啊分別包括係花椒啦。唔係，成日都拎起，即係拎起講先，但係拎錯咗。呢個八角啦，咁啊呢個我自己中意用嘅青花椒啦 ，OK， 跟住然之後有 bay leaf 啦，即係呢個香葉啦，或者叫做桂葉啦，跟住然之後沙薑，呢個係一嚿薑，咁大家估唔估到我整咩食啊？開估啦，成日都扮晒嘢啊！好嗱，我擺埋啲嘢先。咁咧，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簡單快捷又便宜嘅即係菜式啦，就係乜嘢咧？沙薑雞髀。OK， 嗱雞髀咧就好平嘅啫，呢個係20蚊，兩隻大雞髀先20蚊，足足差唔多有2磅重。咁啊，夠一家4口食噶啦。咁啊，另外大家見到鏡頭外邊咧就有呢個菜啦，菜心苗。今日簡單啲，家鄉撈菜心苗 and then 今日主角同大家介紹下雞髀。雞髀好平嚇，呢個係21蚊跟住然之後咧，咁啊除咗係呢個雞髀之外咧，咁啊我咧就會開個葱油嘅，咁我就開普通葱油算啦。咁但係家鄉即係沙薑雞髀嚟講咧，咁啊大家可以其實就睇翻我嗰條呢個開呢個雞汁嘅片啦。咁啊6個選擇嘅 ，OK。咁啊最簡單最懶嘅方法，梗係開沙薑汁啦，係咪啊？現成啊嘛，快啊嘛。咁啊第二個懶人嘅方法就我最中意食嘅方法咧，就開粵式葱油啦 ，OK。咁我今日咧就用粵式葱油配呢個沙薑雞髀嘅，咁啊大家跟住落嚟就睇下我點做咯喎。咁我首先咧就等我一陣啦，濕一濕塊布先。嗱呢塊布乾淨嘅，所以啲水我直接滴翻落啲菜嗰度都唔怕。即係一個入慣廚嘅咧，即係嗰個清潔咧就有翻咁上下嘅。大家見我啲手勢咧，大家唔習慣唔代表咧我呢個係即係衞生意識差嘅。我本身啲布咧，大概每次隔3、7日咧，我就必須要用呢個係漂白水加洗潔精去再加滾水去泡佢嘅，所以絕對乾淨啊！好嗱，咁咧就每次咧係啦，咁咁啊做之前就要檢查把刀夠唔夠利啦，唔夠利就要磨一磨佢啦 ，OK。咁咧今日咧，咁我上次話開雞髀嗰度咧，咁啊大家其實知道跟住嚟做咩噶啦。咁啊專業嚟講就有開雞髀刀啦，咁但係咧我哋家廚邊得嚟咁多啊，所以咧就要磨呢個刀尖特別磨呢個刀尖，我嚟做咩啊？開雞髀。大家仲記唔記得我點樣開雞髀啊？嗱，我咧就用呢個急凍雞髀入讚咧，就已經係今日嚟講係第3條噶啦。如果大家知道睇過我之前嘅整個呢個口水乞衣雞髀咧，同埋呢個係即係葱油雞髀咁啊大家都知道我應該係會係點做嘅。好嗱，咁啊2隻雞髀咁啊抵食啦，係咪啊？嗱，咁我就擺咗半日噶啦，就自然解凍嚇。咁我而家咧先沖隻雞髀先。咁因為急凍雞髀其實相對嚟講咧係比新鮮雞髀仲要乾淨啊，所以我哋稍為攞水沖一沖佢，確認佢完全解凍就 OK 噶啦。嗱，咁樣因為咧嗰個洗菜盤咧就有呢個係菜喺度，咁我就費事打攪佢啦，我就要另外有一隻兜我嚟洗雞髀。好啦，嗱咁咧呢個係我擺埋啦，遷就大家啦。本來我砧板就擺呢度嘅，咁但係遷就大家嚇。咁啊，再講一次啦，嗱，睇下我砧板未濕水就咁嘅色嘅，濕咗水佢就黑色噶啦。呢啲係獻木砧板嘅特色嚟嘅 ，OK。好，嗱，我哋開雞髀咯喎。咁咧專業嘅開雞髀梗係用雞髀刀啦，但係我哋家廚邊得嚟咁多工具啊，所以咧一把鋒利嘅片刀或者菜刀係好緊要嘅 ，OK。大家仲記唔記得點開啊？
點開啊？嗱，好簡單，先摸一摸佢骨先。咁咧雞髀骨就呢個位啦，係咪？咁咧我哋第一刀咧就喺嗰個上髀接近呢個係接近呢個雞髀骨嗰度開一刀，跟住然之後沿住另外一邊又開一刀。嗱，大家睇唔睇到 ？OK， 嗱，哇！我而家把刀好利啊，我都驚驚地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就第三刀咧，就沿住雞髀骨、雞髀嘅下裝開落去。好啦，嗱，跟住然之後點咧？就將佢咧呢個較位同埋啲肉咧就分離咗佢少少嘅啫。就另外一邊咧就要記住啊，唔好完全開晒佢啊。另外一邊咧就開翻，即係黐住嗰個雞髀肉嘅。跟住然之後咧，雞上髀嗰度肉咧喺中間戒完之後，第一刀咧，而家第四刀開始咧就戒啦。會得好，會得好。會炸得死你痕嗰啲。嗱，記住啦，呢個咧就係啲筋位嚟嘅，記住劏得清楚啲啊！如果唔係，等陣間咧就會即係嗰隻雞髀咧就會係縮翻轉頭嘅。OK。咁呢個方法我成日叫佢做一開二，二開四啦。嗱，除咗係可以係令到咧嗰隻雞髀更加好睇之外咧，另一個原因咧就係令佢快熟啲啦。OK， 嗱，呢個繼續嗱，咁開好啦。嗱，攤開隻雞髀 ，OK， 嗱，咁我就同大家比較下開咗同未開嘅分別。呢隻大隻好多嘅 ，OK， 先頭嗰隻咧本來就係咁嘅，咁而家咧開咗之後咧就可以攤開佢啦。係咪大隻好多啊？咁其實咧就唔係單純地好睇嘅，係咩啊？係因為咧咁樣可以令到啲雞髀咧肉咧就更加入味 ，OK？ 因為通常咧因為雞髀肉太厚啦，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係即係冇辦法令到佢更加入味嘅。咁而家我呢個方法咧，除咗好睇，其實好睇都係次要，最主要就係令到佢更加快熟同埋更加入味 ，OK？ 嗱，咁咧下裝嗰個雞髀咧，戒一刀就得噶啦，就唔使戒開佢嘅。最主要咧，我哋咧就係個上裝，即係個上髀嗰個位咧，我哋就要係令到佢咧點樣啊？令到佢就係攤薄佢，咁咧就一嚟就好入味啦，二嚟又好睇啦。OK。嗱，呢個沙姜雞髀咧就好簡單嘅啫，材料係21蚊啦，兩隻大雞髀足夠一家4口食噶啦，再加埋碟油菜咁呢度幾多錢啊？喂，加埋都係40蚊啫喎，係今時今日菜貴先係40蚊啫喎。OK， 如果菜平嘅日子30蚊得啦，菜苗11、2蚊斤係嘛？跟住雞髀就21蚊 ，OK， 30零蚊。好啦，嗱，咁咧雞髀就可以攤厚咗啦。咁先頭大家都睇住啦，隻雞髀未開之前係咁樣縮埋噶嘛。咁而家咧我完全開晒，佢剪開晒之後咧就好靚啦。OK， 嗱，咁基本上呢個雞髀就開到呢度就開完啦。咁做完第一個步驟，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做第二個步驟咯喎。OK。等等個砧板擺咗過嚟呢邊咧，就唔係咁方便去洗啦。咁點解我唔熄機咧？因為我發覺我係介紹咗少咗樣嘢啊。嗱，咁咧就好多嘅影片咧，就教都應該大家都睇過咧，教整呢個係咩啊？整呢個係沙姜雞髀或者葱油雞髀。咁但係你大家有冇發覺佢係白曬嘅？嗱，咁八角啦，花椒我中意用嘅青花椒啦，跟住然之後 bay leaf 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我支沙姜粉去咗邊啊？哦，呢度嗱，沙姜粉啦。除咗呢幾樣嘢之外咧，其實我哋仲需要乜嘢啊？需要咧喺度啦，需要咧就係黃薑粉。
落咗黃薑粉之後呢，咁嗰隻雞髀呢，就個賣相就完全唔一樣，就靚仔好多嘅。OK， 得唔得？我主要想唔識機就介紹呢啲嘢啫，大家唔好意思啊。因為呢，第一我唔中意 cut 片啦、cut 鏡頭啦，第二呢，就係我都盡量想講得清楚啲，所以而家呢個位呢，唔係抌時間啊，我想講翻正佢啫。OK， 大家唔使聽我講，淨係睇住個鏡頭就係啲料啦，咁啊再加埋一嚿薑。所有嘅材料就係咁多啦 ，OK 得唔得？咁啊，等陣間我要整雞髀嘅時候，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嗱，好啦，大家咁呢就我開始開火啦。咁啊，首先開咗火先啦。大家都知道我呢個老爐頭啊，一定要拎開隻鑊嚟開水嘅，開火嘅，開水真係老人家嚇。好嗱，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加水啦，咁啊加水啦！嗱呢個開沙姜雞翼嘅個滷水就好簡單嘅啫，連帶皮嘅薑片幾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係八角啦。嗱，先頭嗰個大包就俾大家睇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仲有一包細嘅未用完啦嗱，因為而家咧烚嘢就冇乜所謂，未有水氣，所以我冇開呢個抽油煙機，即係都真係好嘈。個抽油煙機叫做龍捲風啊，咁啊真係龍捲風，好勁，不過就好嘈。OK， 嗱少少得噶啦，呢度加埋先係1、2、3，頂晒籠4塊4粒嘅八角。OK， 跟住然之後落啲花椒，咁我用嘅呢就係青花椒啊！我講過好多次噶啦，係我個人嘅喜好啫。大家正常花椒八角係咩啊？梗係用紅花椒啦，平好多。我呢一隻嘅青花椒呢係貴3倍嘅，但係大家都知道青花椒佢個氣味好霸道嘅，咁啊我哋做咩？除雪氣啊嘛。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落呢個沙姜粉啦。咁我呢次呢就有幾多落幾多，因為已經用盡啦。嗱，呢個好平嘅啫，呢個牌子普通半個鋪有得賣嘅。咁當然百佳小汁市場就係另一隻牌子啦，都係差唔多價錢，都係爭緊2蚊嘅啫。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呢，落完呢啲呢，咁啊落幾片桂葉啦。OK， 咁啊落幾片桂葉3、4片到啦。跟住然之後呢。落完之後呢，跟住咁啊滲少少嘅，想要咩？哦，嗱，拎出去用啦。咁啊，啱啱我個仔啊入嚟攞手套，又有機砌啦，幾繁忙啊，砌咗3日機啊。好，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黃薑粉啦。嗱，黃薑粉咧就唔需要多嘅，大概少於1茶匙。點解啊？落得多咧，嗰啲雞髀就變成熒光黃色咧，就唔好睇啊，反而輕少少嘅啫。好啦，咁啊差唔多落齊咯喎，梗係唔係啦。嗱，因為咧沙姜雞髀本身咧，即係嗰隻雞髀係急凍雞髀，佢比較味寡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落一個濃湯寶。咁咧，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咁本身點解我中意用我嘅萬年滷水？大家都知道有兜萬年滷水啦。嗱，我整個我移一移啊。嗱，而家呢個鑊蓋下邊就係我嗰嘢萬年滷水汁啦。OK，咁點解我中意用萬年滷水汁咧？我嗰陣時開滷水汁我已經講過啦。第1、2、3水嘅滷水汁咧，其實係唔夠味嘅，因為點解？唔夠肉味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落咩啊？落雞粉嘅。咁但係由第3水、第4水開始咧，我哋就唔使再落雞粉啦。因為點解？你滷咗咁多次咧，3次咧，佢就嗰啲肉味就滲晒落嗰啲滷水汁嗰度嘅。咁所以我哋單獨去開滷水汁嘅時候，無可避免一定要落雞粉啊、濃湯寶啊呢啲增味嘅即係調味啦。OK， 咁就可以令到嗰隻沙姜雞髀咧就更加濃味，更加係即係嗰個味道更加均勻嘅。OK， 得唔得？嗱，基本上咧所有嘅材料都落晒啦，就係咁多。凍水落，跟住嗱落嚟咧，我就即係
滾佢啦，咁啊滾一滾之後，我就放隻雞髀落去，就係咁簡單啦。咁其實咧，成隻雞髀咧，包括埋我先頭切咧，如果我唔去示範嘅話咧，其實20分鐘就有得食噶啦。OK， 即係其實快過你煮飯嘅。你計埋落煮飯咧，咁你又攤一攤佢啦，先至斬啦，咁咪靚仔晒啦，係咪？陣間落雞髀，我再同大家講嗰個關鍵啊。OK， 上鑊櫃先。好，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好啊！咁咧就已經係滾咗啦。咁我先頭咧就其實咧就落漏咗啲嘢嘅，落漏咗乜嘢啊？我唔記得調味嘅原來。咁咧就呢度大概1500 cc 水到啦。咁啊落幾多咧？落2羹鹽啦。OK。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冰糖啊。咁如果冇冰糖咧，砂糖都得嘅，因為呢啲畢竟係即係係呢個臨時嘅措施 ，OK， 大概係落1粒半嘅方糖，啊2粒啦，2粒嘅方糖到啦 ，OK， 啊2粒方糖到嘅冰糖啦，啊咁啊基本上嗱調完味噶啦，跟住然之後咧，大家記唔記得我話大份滷水落乜嘢啊？落葱。攞個新鮮嘅生葱落去，咁就成嘢滷水咧就直頭係唔同咗層次噶啦 ，OK。咁跟住然之後咧，而家我哋就落雞髀咯喎。嗱，大家會問，喂，咁我冇生葱點算啊？咁落紅葱頭咯。嗱，紅葱頭咧係可以長期儲存嘅 ，OK 得唔得？咁就通常咧，我屋企咧就一定係有1到2包嘅紅葱頭喺度擺喺度嘅。萬一冇葱嘅話，落紅葱頭代替 ，OK。咁啊，紅葱頭大家都知道，如果大家係見識過我嗰6款嘅，即係我有一個專門嘅影片咧，就介紹係6款嘅呢個係葱油啦，其中有一種咧就係客家式嘅嚇，就用紅葱頭開嘅，所以紅葱頭咧係好多用途噶。嗱，跟住雞髀放落去啦，再滾係咪？再滾，跟住放第2隻啦。咁啊，大家睇到嘅，我放咗黃薑粉落去，係咪有少少似咖喱色啊？係啊，因為其實黃薑粉咧就係咖喱嘅顏色嘅主要來源啦。好啦，嗱，我連雞髀都放埋落，放咗雞髀啦，跟然之後做咩啊？落呢個廣東米酒嚇，咁啊正式係落呢個玫瑰露啦，但係咧玫瑰露唔係家家都有嘅，所以咧廣東米酒就啱噶啦。佢咧又平又容易買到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因為多水啊，咁所以咧我唔需要點樣攞水去潑佢嘅。咁但係如果佢即係如果你唔夠水多嘅話咧，就要攞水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潑嗰個雞髀嘅表面 ，OK。咁我而家做呢個動作就做俾大家睇嘅啫。其實我而家嗰度咁多水咧浸過晒面，就唔需要做嗰個動作嘅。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係等佢大滾啦。大滾之後咧，點樣啊？再係熄火就焗佢咧15分鐘，咁就 OK 噶啦。嗱，而家就等佢大滾。咁喺呢個期間咧，就攞嗰啲即係攞隻殼咧，不斷係咁潑佢嘅表面啦，等佢係快啲熟 ，OK。嗱，咁放雞髀咧都有考究嘅喎，唔係皮嗰邊放落去先喎，而係冇皮嗰邊放落去先喎。因為點解啊？因為嗰邊嘅肉咧係最難熟嘅，所以我哋要先處理咗先。咁樣處理咗，咁樣擺落去隻雞髀先，即係咁樣擺雞髀法咧，有個好處就係令到佢咧更加入味啊！嚇，因為嗰度我開個刀啊嘛 ，OK。咁同埋咁樣咧，就會令到因為係啲肉熟得快過個皮呢一邊嘅，咁變咗咧就會令到咧嗰隻雞髀就唔會縮皮啦，冇咁容易縮皮啦，就唔會咧令到嗰隻雞髀最後尾好難睇，你切咗都唔覺佢切咗嘅。咁但係如果我而家咁樣反轉面嚟擺佢落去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嗰個雞髀肉熟先，然之後雞皮熟後，咁所以咧佢就唔會扯開啲肉嘅。咁啊個賣相就好睇啲啦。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喎，落黃薑粉千祈唔好落多喎，落少少夠噶咯喎。你唔好諗住，哎呀我想黃啲啊靚仔啲啊咁。如果一旦黃薑粉落多咗嘅話咧，佢就會變成好難睇嘅熒光色，咁就唔好睇噶啦。OK，好啦，嗱而家開始滾啦。
咁啊，至於咧呢隻即係你用啲咩鑊咧，其實冇乜所謂嘅，用咩煲冇乜所謂嘅。嗱，而家大家睇到點解我咁中意用呢個韓式炒鑊未？因為佢可以當湯煲用啊嘛。只要唔係老成隻雞嘅，佢啱啱好嘅。咁變咗咧，我就唔使抄嚟抄去。咁其實咧喺部相機啊嘅後邊咧，其實我掛咗幾隻炒鑊喺度嘅。咁我變咗我攞嘢嘅時候就方便啊嘛。咁啊呢度順便講埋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家廚咧係為咗我哋方便做嘢嚇。OK，咁啊當然職業廚房都係咁噶啦，但係職業廚房就地方大好多啊。咁但係如果係呢個我哋家廚嘅話，梗係見縫插針啦，係咪啊？點樣方便？我而家咧，我伸手全部左右開工，全部可以攞晒啲嘢嘅。咁啊，左手邊就掛住啲鑊，咪右手邊即係相機嘅後邊啊掛住啲鑊啦。跟住左手邊全部都係主要嘅醃料啦，櫥櫃入邊又係醃料啦咁樣。出邊擺出嚟嘅醃料嗱，先頭大家睇到嘅，我個 bay leaf 嗰樽係好污糟啊！擺喺廚房係咁噶啦，除非我勤力日日都抹佢，如果唔係一定有油漬嘅。就係個原因，因為我成日用啊嘛。好啦，嗱大滾咯喎，跟住然之後冚埋個蓋 ，OK， 等一陣，等我個煲蓋熱啦，開始熱啦。嗱，而家我攞隻手落去感受嘅啦，而家開始好快急速升溫啦。喂，得啦，有啲辣手啦，頂唔順啦，熄火。OK， 跟住然之後點啊？跟住然之後咧就15分鐘。15分鐘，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係反轉隻雞髀咯喎。大家睇唔睇到啊？而家個黃色冇咁黃啦，係咪？咁就啱啦。等陣間整出嚟嗰個雞髀黃咧就剛剛好嘅，就好似黃油雞咁樣嘅，就唔會係熒光色嘅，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咧夠咗鐘啦，跟住然之後搞掂啦，咁我哋就熄機咯喎。等陣間整好咗之後我哋就再開機睇下佢係咩效果咯喎 ，OK 得唔得？記住啊，臨翻鑊蓋之前，另一半 ，OK 嗱，其實咧講真啲咧，我唔需要係閂咗火之後再焗15分鐘，其實焗10分鐘就得噶啦。咁但係點解我要焗15分鐘咁耐咧？因為我個仔唔中意食見血嘅白切雞。咁所以咧我就焗咁耐。咁但係如果大家想食啱啱好見血嘅白切雞嘅話咧，咁其實10分鐘焗10分鐘就谷夠噶啦。嗱而家咧，雖然我先頭揭一揭鑊蓋，但係而家我咁樣冇咧，我已經係即係隻手已經係要即刻彈開啦，好熱噶啦。OK， 所以咧15分鐘係一定保證熟嘅。因為我先頭大滾過一陣啊嘛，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食見血嘅話，記住可以約略減一時間10至12分鐘就 OK 噶啦。咁嗱呢個咁嘅狀態咁嘅用嘅時間，記住係因為我切開咗個雞髀內部喎。如果大家咧係冇切開嘅雞髀內部嘅話咧，就要焗耐啲咯，可能要20分鐘。OK， 咁但係咧佢又冇咁容易入味，同埋咧出嚟咧就唔靚仔嘅。OK 得唔得？就係呢啲主要嘅呢個係key point 啦，大家唔好錯過啦。OK， 咁其他唔需要特別講噶啦。咁等陣間見咯喎，睇下個效果咯喎。好啦，大家鐘響啦喎，咁睇下個效果如何啊？咁嗱，喺揭盅之前咧，俾大家睇下，我已經咩啊？準備好呢個粵式葱油啦，最簡單最快捷。OK， 咁等陣間淥油菜之前咧，讚咗油，利用翻嗰隻油鑊，跟住然之後爆一爆薑蒜，跟住又可以整咩啊？整個家鄉撈油菜。哇！雖然簡單，雖然便宜 ，but 好好味嘅咧！大家有冇試過我整嘅粵式葱油啊？跟住一齊做啊！有冇試過我整嘅跟住我一齊整嘅好簡單嘅霎菜就係家鄉撈油菜啊？係咪好好食咧？我好有信心嘅呢啲嘢。好嗱，咁睇下隻雞髀2個鐘之後焗咗咁耐，睇下佢咩效果咯喎！睇下先，攞隻碟先啊！喂，嗱，而家咧隻雞髀咧個顏色咧就有啲似乜嘢咧？有啲似係呢個咩就係咁抵死嘅
有啲似咧嗱，俾大家睇下，有啲似係超立檔賣嗰啲顏色啦。記住啊，落黃薑粉唔可以過分㗎，如果唔係咧，成隻雞髀就變成即係好核突，你睇見都喺度懷疑緊，到底食唔食得嘅熒光色嘅黃色 ，OK？ 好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兩隻雞髀，等陣啊，因為驚住滴水啊，嗱，睇唔睇到 ？OK， 咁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起鑊去烚油菜，咁呢隻雞髀咧由得佢啊，由得佢做咩啊？由得佢咧擺凍佢先至斬 ，OK， 得唔得？啊，咁啊大家睇下，咦嗱，15分鐘都仲有啲血水走出嚟喎 ，OK， 睇唔睇到啊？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啲啊嚇，明唔明白 ？OK， 咁啊，如果驚住咁樣都仲有血水走出嚟嘅話咧，咁啊焗20分鐘咯 ，OK， 得唔得？嗱，呢啲係個人口味嘅變化，即係呢兩日咧就有位觀眾咧就話：哎呀，你啲嘢可能鹹啲喎咁。咁其實咧點講咧？我哋好難去遷就所有人嘅口味嘅。咁我個仔咧就成日投訴話：喂，老豆，你次次拍親片嘅餸都唔夠鹹喎咁。咁但係我已經就住手嘅情況之下，有觀眾投訴：喂，你啲嘢過鹹喎咁。咁我永遠都係嘅。我喺影片入邊講嘅份量係乜嘢啊？基本上係一個標準程序。咁至於鹹淡係個人嘅口味問題，大家要識得啊。要識得咧自己遷就自己嘅口味，或者遷就食家嘅口味，大家得唔得 ？OK 嚇，記住啦，即係唔好一成不變啊！因為個個人嘅口味都唔一樣，我就得大家就唔到我個仔，我就到我個仔就唔到大家。呢個係飲食，即係喺飲食嗰方面嚟講咧，味道嗰方面嚟講咧，即係大家要識得變通嘅。OK 得唔得嚇？咁啊，等間我斬雞嘅時候先擺盤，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再總結下。好啦，大家嗱，咁咧就我菜又淥完啦，烚完啦 ，OK。跟住然之後咧，新鏡頭追焦幾好喎。咁咧菜又淥完啦。咁啊，亦都打好咗個葱油啦，咁俾大家睇下先。咁我葱油咧就好簡單嚇，咁咧我會俾大家一個連接嘅，因為我有特登咧就拍一條片，就介紹點樣開葱油啊。咁啊，而家先頭見到嘅粵式葱油 ，OK。咁嗱，菜就整好啦，葱油又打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而家雞髀都攤夠啦喎，記住喎。要攤㗎，所有嘅滷水都係嘅，攤咗之後先至嚟切咧就會好好多嘅。咁嗱，呢個咧就我熟食砧板啦 ，OK。咁嗱，斬雞髀一樣啦，用咩啊？刀嘅後半部分啊 ，OK 得唔得？嚇？嗱，大家睇到嘅，我係咪全部所有刀都係一刀過啊 ？OK， 咁我就唔需要話好去即係特別去留意嘅。OK， 咁啊嗱，雞皮咧呢一次咧就唔係斬得好好啊，因為點解咧？因為本身個雞皮唔係夠靚。OK， 好嗱，咁咧一樣啦，捏一捏佢，跟住然之後擺翻佢落去。咁就好靚仔㗎啦 ，OK。咁啊，俾大家睇下啲骨啱啱好嘅，啲肉係即係雖然先頭咧有少少血水出嚟，但係咧就剛剛好嘅 ，OK。咁啊，大家要記住咯喎。排翻靚佢先。好嗱，用刀嘅後半部分啊。哎呀，嗱家廚太過細啦個地方，所以咧，呢隻雞髀咧就靚好多啦。OK，嗱咁啊，再俾大家睇下嗰個出血嘅程度係咪剛剛好啊？記住咯喎，係點樣做啊？先係大滾，跟住然之後咧稍為煮一煮佢，跟住然之後咧冚鑊蓋，
冚個蓋之後個氣溫個溫度夠高啦，跟住然之後熄火，跟住焗15分鐘就剛剛好噶啦。OK， 雖然咧先頭咧就有少少血水出嚟啊，等我一陣，我擺翻好嗰個咩先，隻雞髀先。嗱，咁咧習慣啦，一剁完嘢咧就即刻咧就刮砧板啊！記住咧，刮砧板咧係一個基本嘅保養嘅常識嚟嘅 ，OK。跟住然之後咧，等陣間咧我整完之後就馬上洗一洗佢啦，攞洗潔精，跟住然之後抹翻乾佢。咁呢個咧亦都係熟食砧板基本嘅呢個係保養嘅常識 ，OK。等我一陣啦，我擺翻埋把刀就做總結。咁啊，希望大家仲有耐心睇落去啦嚇，好多都睇到呢度為止就唔睇噶啦。不過唔緊要，我唔係好介意嘅嚇。最緊要係大家喜歡嚇。好嗱，我整個 close up 先，啊，等等啊。好嗱，大家睇到啦。隻雞髀靚唔靚啊？係咪同出邊呢個即係燒臘檔做嘅一模一樣？係咪啊？OK，咁就嗱，葱油亦都開好啦。咁啊，大家睇下 ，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跟住一齊做就可以又食到又平又靚又正嘅美食啦。OK，咁嗱基本上啦，咁我就重複幾點啦，總結一下啦。咁啊，第一啦，咁啊揀普通嘅雞髀得㗎啦，咁啊好平嘅啫，應該係12蚊一磅。咁我呢度買咗21蚊，即係差唔多2磅啦，咁啊足夠4個人食㗎啦。OK。咁得唔得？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開滷水嗰度咧，雖然好簡單，咁啊基本上就係咩啊？花椒、八角、呢個桂葉，係咪？咁啊加埋呢個沙薑粉，咁就係變成呢個沙薑雞髀噶啦。咁就加少少酒啦。咁呢個係基本嘅調味啦。咁就係鹽糖味啦，係咪啊？咁啊味嗰方面咧就加一粒嘅濃湯寶。點解要加濃湯寶啊？因為本身你一次性嘅滷水係唔夠肉香嘅，你必須要係用一啲類似濃湯寶咁嘅即係調味料咧，你先至可以令到嗰兜滷水咧就夠肉香嘅，得唔得？咁啊糖咧盡量就俾冰糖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冇嘅話，咁啊砂糖都冇所謂嘅。咁啊跟住然之後咧最緊要啦。我每一次落滷水，無論係白切雞又好，豉油雞都好，我一定要落咩啊？一紮生葱，每一次都係嗰紮生葱就係令到你嗰隻滷水能唔能夠提升一個層次嘅關鍵啊嚇。OK， 得唔得？咁啊，至於焗嗰度好簡單啦嚇，咁啊先放咗隻雞髀落去啦。咁啊放雞髀嘅時候一定係肉嗰邊放先，皮嗰邊咧就等佢大滾完之後先翻轉。點解啊？因為咁樣可以令到嗰啲肉咧係更加平均受熱啊！因為我喺肉嗰邊我開咗刀噶嘛，係咪啊？咁你先放落嗰度嗰邊落去嘅話，咁啊可以令到佢快熟啲啦。咁同埋咧喺冇咁大嘅溫差嘅情況之下咧，咁就變咗咧嗰啲雞皮縮得冇咁緊要，就令到最終咧嗰隻雞髀咧就會係靚仔一啲，得唔得？大家記住咯喎，嗱呢個少少技巧嚟嘅啫嚇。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整法啦。咁如果係即係大家喜歡嘅話，梗係分享俾朋友啦，係嘛？咁呢個最基本啊，作為觀眾嘅即係義務嚇，我叫佢做權利義務。你哋有權去睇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影片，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希望大家幫幫手嚇。咁啊〜你中意整過好味就介紹俾朋友繼續做落去，好冇？咁啊多謝大家嚇，咁啊唔講咁多啦。咁啊我去食飯咯喎，整完係咪 ？OK， 好啦，拜拜。係咪好簡單咧？係咪好平咧？21蚊，大家估唔到係嘛？好多謝啊！